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出片比較多啊，因為真係好多個疑問啊。UR 餓狼咧就變咗生命趴角色啦，有生命上限嘅真實傷害啦。咁跟住我又諗翻起有一隻角色咧，之前攞嚟黑金屬球棒嘅，大家記唔記得？業火，佢係有一個緩衝嘅。咁我抽咗2角嘅業火嘅，咁有80% 嘅緩衝嘅。咁係咪真係代表餓狼呢個生命值上限嘅全體攻擊咧，會俾人刪減咗啲傷害咧？咁生命值上限嘅真實傷害有冇會被刪減咧？實在太多疑問啦！咁呢一隻角色咧嗰陣出咧就係為咗黑呢隻金屬球棒嘅。話時話隻金屬球棒又要拎翻出嚟啦，又要加翻個暴擊率。金屬球棒咧就攞嚟打5頭啊嘛嗰陣。哇，好多個疑問啊！一定又會改啊！有咩可能俾隻熱火又黑翻轉頭噶？咁我哋繼續留意呢個事態嘅發展啦。6伏嘅策劃今次真係錯事做盡啊，叻仔！